我覺得我喺城市中遊蕩咧，其實係好似寫詩咁嘅啫。即係我行過嗰度，我見到呢個畫面，然之後我 capture 佢落嚟，就好似喺個詩裏邊，我揾到一個好漂亮嘅文字，去將佢形容出嚟咁樣。但係因為我嗰啲唔係詩啊，我嗰啲係一個需要行為介入嘅一個創作啊，所以我嘅行為就係一個詩句一部分咁樣咯。我每一日咧都會喺地圖嘅一個格仔嗰度啦，就去流連嘅。行到嗰一格咧，東京街咧差唔多夜晚黑嚟㗎啦。我突然間望上去咧，見到呢棟大廈咧幾 sharp 㗎，好似就係一嚿嘢突咗出嚟。佢004就同一種對應喺度嘅，成棟大廈就一個對象。咁但係你又知道咧，每一盞燈咧其實係代表一個家庭。你係同一個家庭嘅人，好似喺度互動嘅。就係靠光嚟到做一個息爐咯。佢覺得眼瞓啦，然之後佢就撳個掣熄燈，而家盞燈熄咗咧，佢就去瞓覺。其實係用光嚟到去聯繫咗我同一班人嘅生活嘅一個習慣。所以我等嘅時候其實咧好浪漫嘅，等嘅時候有種諗法就即係你好似係陪住緊一班人慢慢瞓覺咁樣樣。如是者咧一路等，其實我有種期待係所有人都等晒咧。我就走啦。其實佢幾得意㗎，因為去到最後咧係一夥人一個人留咗喺嗰個單位裏邊冇熄燈，即係佢去到最後咧，佢都係出現翻係1嗰個數目咯。而1呢個數目咧，同我又好似可以對到等1對1咁樣樣一個狀況。咁有一日就嚟到去九龍塘呢個地鐵站呢個附近呢個範圍啦。咁心裏邊就跳咗個諗法出嚟，就唔知如果我就咁喺度企喺度等，要等幾耐？可以等一個朋友咧，咁我咪喺度試下咯。咁最後咧大概4個鐘度啦，有一個咧我大學3年嘅同學，但係畢咗業2年之後冇見過面嘅，咁都幾老友嘅嗰陣時候，叫 Jackie。咁就大家影咗張相。你想象下我嗰個等嗰個狀況就係，其實我冇嘢做嘅成日，咁就係我要俾一啲條件俾自己去賦予自己，覺得嗰段時間係有意思嘅。但係我唔知其實嗰啲時間到底有幾長有意思嘅。咁佢似乎就係我 fulfill 咗某啲任務，然之後個任務俾咗一個意思俾我咯。咁我會咁形容啦，就係其實佢喺我一個人生嘅一個 timeline 嗰度咧，我係不斷通過我嘅創作咧，俾一個刻度俾自己。咁但係嗰件作品出咗街之後咧，其實佢已經變咗另一樣嘢。嗰10年之後咧，佢變咗做我同我嗰個朋友發展我哋嘅關係嘅一個好重要嘅基石。而我嘅創作咧就 base on呢個基石咧，係不斷有推進嘅。